身為港人老闆嘅你啊，可能咧就係因為一個收款嘅習慣，每一年嘅帳面利潤靜雞雞咁冇咗幾廿萬。東莞咧有一位港人電子產老闆啦，以前最唔開心嘅咧就係每一年嘅跨境結算啊，都會蝕幾廿萬嘅利潤。究竟點解會咁呢？後尾咧，佢認真咁優化咗跨境結算，慳翻咗一半。但係第二年咧，竟然又要揞翻180萬喎。咁呢一個古仔，做生意嘅老闆一定要聽完啦。點解會咁嘅？因為佢慳咗嘅錢，從嚟都唔應該係慳跨境結算呢一 part 嘅，而係應該攞嚟買一份僱主責任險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講下喺跨境結算咧常見嘅3個誤區啦。好多港人老闆咧用自己香港嘅個人戶口去收公司嘅貨款喎，聽落係方便啦。但係如果內地嘅稅務機關一旦認定為股東未分配利潤嘅話，補稅啊、稅差啊，仲有罰款一齊嚟。我有個客咧，佢就係咁樣做咗2年，咁第3年咧，俾稅務機關咧追繳咗230萬，唔係賺唔到錢啊，而係賺到嘅都唔夠賠。第二個誤區咧，普通嘅電匯每一單手續費大概係100到300蚊港幣到啦，再附加埋1到2% 嘅中轉費，單筆咧睇落係唔貴啊。但係如果你每個月嘅貨款有100萬，又分咗30筆去匯款，手續費1年都會食你5到6萬。第3個誤區啊，港人嘅老闆咧，佢習慣會收港紙啦，但係其實咧有正式嘅人民幣跨境結算通道嘅，咁手續費咧其實可以壓到1% 以內嘅。咁好多港人老細其實係唔知嘅喎，繼續食水深嘅6% 嘅通道。咁跨境結算慳翻嘅錢應該擺喺邊度呢？首先咧，應該配置僱主責任險啦，因為好多人買嘅係團體意外險，咁賠款咧係直接打落去員工嘅戶口度，但係咧公司法定嘅工傷賠償依然係要公司自己去孭，咁等於賠咗2次喎，根本就冇辦法幫公司去兜底嘅。僱主責任險嘅賠款咧係直接打落公司嘅戶口度，喺保單條款之內咧係可以用嚟抵扣工傷嘅相關支出嘅，咁樣咧先至係真正嘅幫老闆兜底保障。每一年只需要幾萬人嘅保費，出事嘅時候咧可以賠翻過百萬。你諗下，跨境結算你要使嘅70幾萬啊，分鐘都唔知可以買幾多份呢啲保險啦。做生意嘅人咧，錢係要慳嘅，但係咧唔好慳錯位喎。最貴嘅從嚟都唔係6個點嘅跨境手續費，係出事之後老細需要自己揞荷包嘅嗰180萬啦。如果你身邊咧有港人老闆做跨境生意，可以將我條片轉發俾佢。下一集咧，我會詳細咁樣拆解僱主責任險係點樣去配置嘅，保額點定啦，條款點樣揀，唔同行業點樣去配置。關注我，千祈唔好走甩啊！評論區講下你身邊嘅老闆究竟慳錯咗幾多次呢？